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琉璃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先插播一下上一集嘅內容。喺上一集，白晝同白蛇拿機戰鬥之後，白蛇被攔腰斬下。到底呢件事有冇真係咁簡單呢？事不宜遲，正式開始。朝早嘅課室入邊，陽光透過窗灑入嚟，氣氛望落去好似好平靜咁。但係仔細一睇，一啲許過願嘅學生面色依然蒼白，眼角嘅細紋未退，甚至有啲人好冇精神咁趴喺台面。終於可以擺脫呢個神社啦！照道理嚟講，大家應該恢復正常先啱噶嘛。佢周圍望，發現情況並未好轉，皺起眉。唔係喎，點解大家都仲係咁嘅樣嘅？佢轉向白晝，只見白晝懶散咁靠喺窗邊，雙手抱胸，眼中閃過一絲唔耐煩。喂，白晝，佢哋應該恢復完咗先啱㗎。我咪同你講過，呢啲詛咒邊有咁容易可以解除啊？海玲聽完之後面色一變。吓，咁你嘅意思係？嗰條白蛇八成係脫皮走咗佬啦啩？海玲聽完之後震驚咁擘大雙眼。吓，脫皮？所以話佢根本就未死？梗係未死啦！呢種類型嘅嘢，淨係用斬係唔會有用噶。白晝眯起眼，目光轉去窗外，似乎喺度思考緊之後嘅對策。唉，真係一個麻煩嘅老不死，睇嚟只可以換一個方法去對付佢啦。喺學校走廊入邊，海玲同白晝並肩而行。海玲依然都係一副好焦急嘅樣，相反白晝就係一副好悠哉無哉嘅樣。咁而家應該點算先好啊？神社已經消失咗，唔通我哋一直要等佢自己出現啊？咁又唔係冇辦法嘅，佢咁中意同人類做交易，只要我哋設法令到佢主動現身咁就得啦。吓，咁要點樣先可以令佢主動現身啊？利用佢最想要嘅嘢咯，人嘅時間。多謝你睇到呢度，今次係我第一次用動畫嘅形式去製作故事。如果有咩意見，歡迎喺下面 comment 同我講。如果有興趣知道故事嘅後續，亦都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咁樣係我創作嘅原動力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